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脆肉瓜炒雞絲。我呢度有雞胸肉320克，脆肉瓜1條，醃呢個雞肉，俾少少胡椒粉，1湯匙紹酒，些少蠔油，少少鹽。咁我哋俾咗蠔油啦，鹽嘅份量要少啲，1茶匙嘅糖，1茶匙嘅生粉。半個茶匙嘅老抽，少少油，醃佢半個鐘。呢個脆肉瓜呢，我哋去除部分嘅瓜囊，將佢切成細條。呢個脆肉瓜條呢，我哋俾1湯匙嘅鹽。咁樣咧，捽下佢，等佢大約5至10分鐘。咁呢個脆肉瓜咧，我就醃咗佢5分鐘，咁就已經軟身嘅啦。咁我哋俾水沖咗啲鹽去。醃佢嘅目的咧，就係等佢可以軟身啲、快熟啲，同埋易入味啲嘅。爆一爆呢個蒜蓉、薑蓉。爆香之後就落我哋嘅雞絲，可以落埋我哋嘅脆肉瓜啦。咁呢個雞絲咧，同埋脆肉瓜咧都好易熟嘅，因為個脆肉瓜我哋俾鹽揦過，咁啊炒佢2分鐘都得㗎啦。